早晨，大家早晨啊！9月3號星期三嘅早上咧，今日室外氣溫係介乎喺28至到33度，相對濕度65%到90%，吹微風2級，哇，風都冇乜滴噶啦。部分時間有陽光，有一兩陣驟雨，日間酷熱啊！記住飲多啲水，大姐。好，我哋敬拜耶穌。我敬拜你，全能真神，冇人能像你。我敬拜你，平安君王，這是我的心所願，我讚美你，因為你是我的義。我敬拜你，全能真神，冇人能像你。我敬拜你，全能真神，冇人能像你。我敬拜你，平安君王，這是我的心所願，我讚美你，因為你是我的義。我敬拜你，全能真神，冇人能像你。嚟，我哋敬拜我哋耶穌。我敬拜你，全能真神，冇人能像你。我敬拜你，平安君王，這是我的心所願，我讚美你，因為你是我的義。我敬拜你，全能真神，冇人能像你，冇人能像你。Amen， 讚美我哋嘅主耶穌。好，我哋繼續睇下箴言啦。憐憫貧窮的，就是借給耶和華，他的善行耶和華必償還。箴言19章17節，呢節嘅經文係鼓勵我哋行善嘅，好有趣。我哋睇下，當我哋憐憫貧窮嘅時候呢，即係我哋見到有人有需要嘅時候，我哋伸出援手，呢一個嘅行動呢，等同一樣嘢，等同乜嘢啊？係借俾耶和華。哇！即係將呢個嘅善行呢，提升到一個好高嘅層次。換句説話嚟講咧，就話我哋見到有人有需要，無論係佢嘅即係各方面嘅需要啦，跟住我哋去幫助佢，呢一個嘅行動等於我哋借俾耶和華神。跟住神會點啊？神會唔會有借冇還㗎？唔會，神係會償還。還啲乜嘢俾我哋呢？唔知，當然係只有好嘢啦。OK，即係話當我哋做一個嘅善行，一個呢個嘅幫助人嘅行動，神係會記住 ，OK， 跟住佢就會回報我哋。呢個好重要啊！即係話我哋記住下有幾點啊？第一點咧就係話我哋去見到有人有需要而去伸出援手，唔係可憐佢哋，唔係憐憫佢哋，乃係我哋體會到神嗰個嘅心腸。神係憐憫人嘅，我哋學習佢。當我哋按住神嗰個嘅愛同埋神嗰個憐憫嚟到去施以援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同神連結啦，佢嘅旨意。跟住呢，神係會記住並且按照我哋做咗呢個嘅善行而回報我哋。好啦，如果我哋見到有人有需要，我哋去幫助佢，但係個動機唔係因為神嘅愛同埋憐憫，係因為我哋好想得到人嚟稱讚我哋啦。
又或者我覺得我哋咧，我好犀利，我好巴閉，我可以幫助到你啊！我高高在上，我憐憫你啊！我施捨俾你，用呢種態度咧，喺神嘅眼中呢種唔係不是啊，借給佢嘅 ，OK， 佢係唔會回報嘅。個動機係非常重要，個動機係非常重要，因為睇到第一個字係憐憫，憐憫貧窮，呢個憐憫係神嗰種嘅憐憫嚟嘅。你要係按照神嘅愛同埋憐憫去幫助人呢種嘅行動，神就將佢定性為善行，亦都等於借俾佢，亦都係佢會償還嘅。動機錯咗嘅話，神係唔理嘅。咁你仲其實係神係唔中意添啊！神最憎乜嘢啊？假冒為善，即係話我哋做善事啊，為咗係叻啊、認叻啊，俾人即係有一個嘅榮譽啊、呢個嘅有榮耀啊，神係唔中意呢樣嘢。所以我哋行善咧都要小心啲啊，睇下我哋自己嘅動機係乜嘢。願意我哋咧係憑住神嘅憐憫、神嘅愛嚟到去幫助有需要嘅人。神嘅報答係一個額外對於我哋嘅獎賞嘅。神啊，主，我哋多謝你，我哋讚美你，我哋知道我哋要憑住你嘅心、你嘅愛、你嘅憐憫去幫助其他人。我哋亦都將今日要做嘅嘢交喺你手裏面啦，求耶穌你賜福，願你嘅寶血洗淨我哋嘅罪，醫治我哋嘅疾病，供應我哋一切嘅需要。主啊，繼續幫助香港，讓香港喺你嘅愛、你嘅恩典裏面繼續發展。多謝讚美你，聽我哋嘅祈禱，因為我哋嘅祈禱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，阿門。好，祝福大家有健康、開心、奇妙嘅一日啊！聽日同樣時間我哋再見，拜拜。